你叫做咩名？我叫明海 Nur Hayati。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34歲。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。好，自己有冇小朋友？我有。小朋友幾多歲啦14歲。10歲、4歲，到埋2歲。好。咁你之前喺邊度做嘢？我以前做嘢喺Bandung 2年。照顧咩人？我照顧清潔屋企、洗衫、晾衫、煮餸、買餸。好。咁啊，你識唔識煮中國餸？我識。識煮咩餸啊？我識煮中國餸，好似鰻魚、醋菜、腐竹、腐竹。咁你食唔食豬肉？我唔食豬肉，但係我食豬肉。驚唔驚狗啊？我驚狗。咁啊，嚟香港照顧 BB 得唔得啊？得。照顧公公婆婆得唔得？得。OK， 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，唔該晒。好。Oke, sekarang gini.